稱得上係我人生食過最好食嘅零食。去澳洲一定要買呢一個芝士餅啊！有幾犀利？佢係有餅同埋有芝士醬喺入面，唔係普通嘅芝士醬，係好撚柒好食嘅芝士醬。搣開佢就會見到有一邊係餅，一邊係芝士醬。芝士醬係多嘅，大家見到佢唔係嗰啲空氣芝士醬嚟嘅。食法好簡單，就係點佢，千祈唔好慳。真好味，佢有幾隻味嘅。我個人最中意食係呢個 cheese and bacon 味，佢就係有 cheese 嘅味道得嚟，佢又真係有個少少 bacon 嗰啲煙燻感喺度。佢其他嘅味咧都主要係 cheese 嘅味，就會有少少濃烈得滯，老鼠都為佢瘋狂。記住千祈唔可以浪費嗰啲醬，所以食到最後你食唔得晒啲醬嘅話，我係可以就咁樣舐翻乾淨。應承我去澳洲同紐西蘭一定要買佢嚟食啊！